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下書。呢個智慧語錄咧，佢又用咗好多呢啲名人嘅金句。其實咧，我就唔係想講啲語錄裏面嘅智慧，而係呢本書咧有趣嘅地方就係裏面咧書都會有廣告嘅。呢本書原來係70年代出嘅，佢嗰陣時咧就係賣8蚊嘅啫。而裏面所講嘅書，所介紹嘅書咧，有呢啲咁嘅奇情武俠小説。而我見到呢一度咧，係一批武俠小説嘅名單咧，係除咗金庸同埋梁羽生之外，其他嘅都係喺台灣作家，譬如臥龍生啊、司馬陵啊，呢一批咧全部都係咧台灣鼎鼎有名嘅作家。但有趣嘅地方，個封面設計咧係我哋香港人阿崔成安畫嘅，係好靚好靚。依家我哋都記唔翻㗎啦。另外咧有一批書就好得意嘅，就係嗰啲咧佢叫做咧好暢銷書，裡面咧就好多古靈精怪，譬如有啲神秘嘅飛碟啊。有啲咧心理學啊，叫做咩人性的弱點啊，或者咧有啲愛情小説啊，咁呢啲咧好多古靈精怪嘢都有嘅。佢裡面有一大部分咧就係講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書，呢一批咧全部都係一啲外國嘅翻譯，佢哋自己香港重寫嘅，而裡面啲內容咧都唔知幾多真係幾多假嘅。馬健記咧嗰陣時就喺西洋菜街嘅，依家嘅先達對面嗰度咧有間書店嘅，佢又賣好多好多書，依家已經執咗㗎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，記得訂閱同撳鐘仔啊！